框啦，同埋呢個葉仔，咁你都係揸住呢度啦。咁我哋就係打橫打直90度角。咁第一下就其實漏少少，將佢包一包，咁我咪轉一轉咯。咁都係其實我都係用4隻手指去處理佢嘅啫。咁然後你咪褪落少少，咁然後我當仲有另外咁你咪喺另外一邊落一格，咁咪再喺呢度標埋出嚟咁樣咯。咁都個距離睇下你哋會唔會想遠少少，定係都近啲都冇乜所謂。咁就睇下你最尾個包裝會想點樣呈現翻出嚟咯。咁所以嗱，咁如果你垂直嘅，佢就會直插啦。咁我哋就會可能攞兩隻手指做翻頭先個動作，彎少少咯。你再落啲都冇乜所謂嘅，因為呢個都可以任意俾你 adjust 嘅，係咯。咁我哋落咗少少。咁然後就呢度落，咁一長一短我都覺得 OK 嘅。咁睇下客人自己嘅喜好啦。咁我哋就咁樣包，咁就一路轉。咁你呢個遇到幾長，咁你咪可以中間搣都得嘅。但係你想佢嗰個動作利落啲，你就落埋去都得嘅。咁去到最尾，咁我見到其實你個花頭都有少